要買就要買最好嘅。今次係帶你睇呢一間咧地鐵站柏傲莊最受歡迎嘅其中一個戶型，822尺望河景嘅大宅。先睇呢一間客飯廳嘅位置咧，你見到佢用嘅顏色咧就係米色啦、奶色嘅感覺，咁啊營造呢種溫和嘅氣氛係咪？景咧就係望翻城門河景。呢一邊呢個景咧就可以話係沙田大圍火炭最靚嘅景色嚟嘅。咁而呢一間嘅戶型其實我之前有帶大家睇過係清水嘅，今次帶你睇呢一間咧就有裝，有裝同冇裝真係爭好遠嘅個氛圍感啊，主要係個氛圍感。咁大家可以睇咗啲裝修之後參考佢個擺位啦。呢一個位咧都好值得講嘅，因為呢個位其實佢有少少不規則啦，但係佢個設計師做得好好，有鏡個鏡令到間屋大咗，喺呢個位最窄嘅位擺塊鏡。跟住側邊呢一度咧係佢個工人房，或者你叫佢做儲物室啦。而家佢做咗工人房嘅，咁你見到個擺位亦都好好啦，因為有櫃有俾你儲物，有床可以瞓，係咪？咁呢一度一入嚟咧，其實已經係做咗有啲收納位鞋櫃嚟嘅。側邊呢度發展雙送嘅鏡，即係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佢係做多一塊鏡喺呢個側邊位，令到呢個睇落闊落啲嘅啫。咁而入到嚟頭先都有講過啦，成個都係淺色調，咁啊好似係叫奶油風啊呢隻風格。佢用咗大量嘅鮮花啦，咁如果你自己屋企都有咁多鮮花點綴，我相信都一定好靚嘅。入到嚟廚房依然係擺咗花嘅啫，廚房就成個都係佢交樓標準咁嘅樣，冇乜特別嘅。呢一度冇做到特別嘅裝修俾你，咁所以大家明啦，氛圍感就係要有燈同埋要有鮮花。跟住我哋睇呢一邊咧，係佢個睡房區啦。睡房區就3間房，頭先呢個版已經講咗同景同向嘅，都係同一個方向望住呢一個河景。咁啊做到間間房都有景啦。呢一間佢就喺樣板嚟講係做咗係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浴室啦。浴室亦都冇做特別嘅嘢嘅，亦都係擺咗花嘅啫。而家落緊去啊！做下金小姐咯。好。收到。跟住再睇第二間睡房咧，佢就擺咗床，你可以參考佢個擺位啦。呢一間睡房呢一度擺床，呢兩邊一邊係台，一邊係櫃，咁樣即係非常之好用啦。跟住我哋要睇埋間主人房，主人房呢一度咧，佢都好巧妙地利用咗呢一個凹位，佢唔係淨係做櫃，係做櫃再加做埋呢一個衣木呢一個梳妝台，咁樣就好用啲嘅。不過我相信大家未必會完全參考佢嘅裝修，因為大家都會話：哎呀唔實用啊，唔實用啊！咁靚嘅嘢就係唔係咁實用噶啦。咁你要實用啲，但係你可以參考到佢個擺位，呢度照擺櫃啦，係咪？呢度就主人浴室，主人浴室都有個好值得讚嘅一點，佢係有窗嘅。咁如果你想睇呢一個嘅交樓標準嘅話咧，我仲有啲其他影片咧，可以直接問我攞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